菠蘿遊香港版啊！嗱，大家想知道菠蘿會經常去邊度出沒，又想撞到佢真人呢，就唔好錯過呢度啦。話晒香港咁正，菠蘿你真係要知啊！你真係話晒你都係一隻香港狗嚟噶嘛？嗱，呢一輯呢，我哋會介紹俾大家有啲咩好食嘅地方可以帶埋隻狗一齊去嘅，有啲咩地方好玩啊？可能大家都仲未知啊！見過菠蘿滑雪就多啦，見過佢游水未呢？呢一輯就可以見到啦。菠蘿真係好受歡迎嘅，一出到街走係俾人喺度錫啊摸啊，好勁啊！總之，菠蘿你要撐香港啊！我唔理啊，你要帶多啲歡笑俾香港人啊 ！Merry Christmas！Mastercard 真係好照顧無鞋們噶，即刻上 Mastercard 網站睇下有啲咩啱晒我哋呢一班愛寵人士嘅專屬 offer 啦！除此之外啊，而家用 Mastercard 行街睇戲食飯買嘢，自動參加大抽獎，仲有機會贏取港幣388888蚊簽賬額，即刻上嚟網站了解更多啦！